咁多位，咁今集咧就陽光群島嘅係19定20，係第19集。咁咧今日咧就係75P 嘅，咁75P 咧就係一條單項朝頭早服務嗰啲路線嚟嘅，咁佢就由海西村去東廠嘅一條接駁路線嚟㗎啦。咁其實佢得7點有班次嘅，咁我哋開加班車，係啦，總之可以幫你加班車都唔理，而家唔理。好，開加班車。咁今日係唔會飛車嘅，所以咧就會用專業模式去玩呢架路線啦。係啦。仲有條自創路線啊，仲有自創路線，不過都係用呢架車。好，咁就好，咁就打埋曲先，呢個呢個曲咧就係咁嘅，城巴雞場快線啦，咁都覺得好靚。城巴雞場快線，仲有加班車，係 special departure。好，開車啦，咁就。前往東廠，祝你愉快。Welcome aboard Sunshine Islands bus route 75P towards East Factory. Thank you and enjoy the journey. 下一站海西角 ，Next stop Hazen Point。引擎聲。咁下一站咧就海西角啦。大家都聽到個廣播㗎啦，應該就好轉啦，呢度就GS9019呢屆咧就唔知點解咧，永遠嗰個車牌都係 GS9019㗎。唔知點解。45P 咯，等緊。好，開車啦！咁下一站咧就係東門啦，下一站東門總站，東門中心。Next stop East Door Bus Terminus, East Door Complex。
係再揾個位咯。呢度做片圖相唔靚。好，開車。咁下一站咧就係東門花園啦。係啦，下一站咧就係東門花園啦。咁咧就上去。下一站東門花園。咁其實已經96 level 啦，所以咧其實咧所有路線都 unlock 晒㗎啦，係得翻嗰啲陽光幣要揸路線先解鎖嗰啲啦。咁就其實如果你哋咧，喂乘客旅遊巴不設站立過，你哋做咩成日係咯？所以咧就想講咧呢架車嗰啲 AI 有少少問題啫，即係啲乘客，所以因為咧香港啲旅遊巴係唔可以啲站立噶嘛，但係呢個就係模仿香港啲遊戲。咁點解咧佢又會企晒出嚟等到站咁樣，即刻飛落車咧？咁啊！哦，滿客啦，唔好意思啊，各位乘客。下一站東門下村。Next stop Lower East Door Estate。好，呢度咧就係東門下村啦。好啦，咁就。Thank you。又滿咗客啦，咁又可以開車啦。呢個位做片頭相，其實嗰個海西嚟㗎，大家見到嗰邊海西嚟㗎，都 OK 嘅。咁咯，片頭相高少少。因為而家揾緊片頭相，唔係影，睇下先，因為啱啱又喐咗，唔得。阻大家一陣先啦吓 ，OK， 好行得，因為個片頭相啊嘛，啱啱要處理，下一站東門公園。咁下一站咧就係東門公園啦。站咧就係咧呢個嘅葉角灣商村啊。下一站葉角灣村 ，Next stop Leafy Estate。前往醫院嘅乘客，請於此站落車。Passenger going to Leafy Hospital, please mind me。急彎嚟㗎，即係一上到嚟呢度直接轉㗎啦。
長嗰時，呢排即係呢啲15、16、17、18呢幾 A 段片都有長過，大家有冇留意咧？大家睇咗376S 未嗰集咧？真係超叻咯嗰集，376S 嗰集上次。拜拜。另外呢度會靚啲。我開車啦，咁下一站咧就要過灣村商場啦。State Shopping Centre.好，咁咧呢就到大葉過灣村商場。 Thank you。好，開車啦，唔好意思啊，嗰啲乘客冇到座啦。咁下一站咧就係呢個嘅蓮塔花園，蓮國花園啊。下一站葉角花園 Next stop Leafy Bay Garden. Next stop Yiyak Estate Walkway. 應該係咁行，呢邊亞歷山應該係咁，嗰邊亞歷山呢邊先啦。咁咧就到達葉欣村第一座啦。謝謝你。 Thank you。 Hello。好，咁下一站咧就係鑽石交易塔啦。咁呢度咧又係轉過啦。下一站鑽石交易塔 Next stop Diamond Trading Tower. 好，
過龍添。Thank you. 谢谢你。拜拜。好，下一站咧就係呢個下一站粵欣海旁道鑽石交平台。Next stop, Meridian Road, Diamond Trading Tower. 好，下一站咧就係咧陽光群島好相隔最短嘅站南洋大廈來往葉欣海旁路咧就係咧下一站南洋大廈。Next stop, Southern Building. 佢哋其實一加錢卡減速噶啦，咁咧一講咧我哋已經到咗南洋大廈呢個站啦，係啦，我開車，咁下一站咧就係彩虹廣場啦。下一站彩虹廣場。Next stop, Rainbow Plaza. 好，彩虹廣場到達。谢谢你。好，下一站咧就係呢個嘅東廠。下一站東廠。Next stop, East Factory. 高站。又咁叻嘅？喂啊！大家稍等一陣先。乘客，本班車已經到達終點站，請各位乘客落車，謹記攜帶你的隨身物品。多謝乘搭陽光群島巴士。We have now arrived the bus terminus. All passengers, please alight here. Please make sure all your personal belongings are with you when alighted. Thank you for travelling with Sunshine Islands Bus. 好 ，ending shift 跟集完啦，跟住就試下。好，咁今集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咧我哋再會喺下次翻嚟再見啦，拜拜。